不如你嚟做佢哋嘅媽媽。你想我跟你去？ Never 咧，可唔可以帶埋我細佬同細佬一齊飛？梗係可以啦。呢度就係 Neverland， 你哋就係迷失室兄弟。你哋媽媽好似隻風箏由咁遠嘅地方飛到嚟，有冇問過媽媽想要啲咩啊？媽媽 ，What do you want？ 我想要一個家。我好想知道大個女之後會點。即係其實呢個戲對我哋嚟講，可能真係可不可再嘅。我琴日都講有錢就係任性，就將所有咩啊？我哋有錢㗎，我哋冇錢㗎。呢一啲嘅製作費基本上係阿根叔啊啲老鬼，佢哋咁多年巡演，我哋儲翻嚟嘅錢。即係我哋喺，即係我自己個人嘅重點係呢班演員好清楚佢哋面緊啲乜嘢。喺呢個時候，你點解一定要做 Peter Pan？係即係想 bring up 翻大家，喂，你諗翻乜嘢係愛先，諗翻乜嘢係屋企，乜嘢係自己嘅 dream。我哋做緊話劇㗎，我哋話劇好似做緊話劇好啊，問翻句對白先，有前途啊！嗰個 Peter，哎呀，而家啲船喺晒木頭㗎啦，哎呀，而家我哋間船啊，俾啲圍欄圍住晒㗎啦，冇圍欄㗎啦，呢個地方唔再有圍欄㗎，所以冇人圍欄你啊，好難做啊，好難啊，脫歐！你今日脫咗歐未啊？我脫咗啦，介紹你去深圳2000蚊幫你脫歐。你就冇俾。我哋喺一個 character 度，譬如一種嘅衫嘅組合裏邊，我哋揾多啲變化先。唔要假髮，有假髮都紅包頭咧。哇！原來可唔可以着呢個？着呢個。有時間咯，帶你咯。好啦，喂，我哋去食飯啦。阿英咁樣着住落街啦。阿英咁樣。好靚喎！你咁樣。而家放到一隻大髀入嚟。私人嚟㗎，你嗰個。係啊，因為啊呢個啊，哇勁喎！全部買晒呢個牌子嘅嘢嘅。係啊，我都好肉赤啊。唉，我係監製啊。我哋係咪要填紙仔咧？三個。另一張一個。OK 啦，咁我就唔填你自己入去係啦，你可以入邊填下。唔該晒。你使唔使俾我？唔使啦，你帶入嚟。好。我見你好似有另外一個。導演咧係咧，想你個回應咧就係想呈現一個點樣嘅形式嘅舞台劇俾觀眾睇，咁就大概寫。不過係反而兩位演員佢點樣？因為我哋好得意嘅，我哋咧係冇一個叫主角嘅問題。係咯，影子到咩人啦，鬼佬啦，影展嘅續海度，我都會做啊船長把聲啦，又做翻個人咁。就做人啦，做其實你答咯，好嘛？你冇做，冇答咯，做人真係做樓添啊！4、3、2。真係同阿媽搞夾唔計喎。歡迎收睇第2節嘅週末8點半。我就好中意小飛俠呢個故事嘅，所以咧就好期待呢一套嘅舞台劇。而喺我哋身邊嘅咧就係舞台劇小飛俠嘅工作人員。咁啊想問下監製阿遠啦，因為咧本身你哋套劇咧就係1月嘅時候係公映嘅，咁就因為疫情嘅關係咧就延遲到而家先至上啦。咁喺成個過程有啲咩嘅
好難忘？你覺得哇，真係好投入嘅嘢發生咧？應該好多啊，你係啊，真係好多，因為我哋其實本身係上年12月尾就演出嘅，咁其實每一個 show 我哋都會覺得唔夠時間排，我哋一開始延期嘅時候有啲興奮嘅，不過其實都辛苦，因為好似其實將一個 show 重新做一次咁，無論喺演員啦、designer 啦，同埋製作上其實都有壓力，因為即係你其實所有嘢都 double 咗，你嘅成本 double 咗，演員佔用嘅時間 double 咗。係，所以都真係辛苦嘅。其實呢件事。演員有冇收翻多啲錢啊？係，我都想知啊！我都想知啊！最後想問下導演，咁你想觀眾睇完呢一出小飛俠之後，我哋會帶啲咩離開劇場呢？我會想希望多啲正能量，好似 Peter Pan 遇到 Twinkle Bell 咁樣，有多啲希望。就無論有冇光明都好，我都見到一啲希望出現。係咪希望我哋都係依然可以好似小朋友咁？係啊，呢個好緊要。一份童真，一份童心。好，今日多謝晒4位接受我哋嘅訪問，亦都預祝小飛俠可以演出成功，順順利利。好。咁啊，試埋個尾。我係阿碟，我係阿堅。電影展覽文藝界週末8點半睇晒，逢星期六晚8點半。不如就係拍導演啦。我係黃進達。電影展覽文藝界週末8點半睇晒，逢星期六晚8點半，港台電視30。好，搞掂。你要去邊啊？翻屋企啊！我最近唔太好。你仲記得屋企喺邊咩？記得。成日都記住，爸爸，我有我哋嘅影子啊！希哥，你嘅 show 完咗未？完咗啦嚇。完咗啦，完咗。係啦，我唔介意，我禮拜一開始同你隻抽嘅。日日同你隻抽。雖然我都知你做好多功課，但係真係唔夠，真係唔夠。你令到你爸爸決定翻屋企，去揾翻媽媽，然後其他人都一個一個飛走，而你最後係留低嗰個人。你慢慢要將呢啲線，你自己要 group 好似拎 up 埋喺一齊。有需要，如果你哋會約翻嚟，請你約埋我。或者你唔約我都得，但係我全天候 Peter Pan 㗎。我都見到，如果我哋冇一個 exercise 去 at least 温翻1-2次咧，其實係大鑊嘅。所以即刻我哋本來係諗住我哋 book 片場，但係因為太貴，而家我哋就再球場。而家我哋再，因為球場又唔可以係啊咁多人，所以我哋而家諗緊方法嘅。着波衫要打波，可能都真係有機會，可能係咁。At least 我哋有個比較 full 嘅 space，我哋走一次。呢個係我哋目標。OK， 就係咁啦。係咯。大家嚟坐我先留地，我都會試㗎啦，係咪？哦，嗱，如果你試留地嘅話咧，我哋要 hold 住咗你咯。即係你覺得扣翻呢度你 OK 係嘛？好啊，咁照扣呢度，等佢練下先啦。因為其實係我點樣坐個 balance。
唔係因為驚演員佢哋咧要練埋去行去邊度拉嗰啲，驚佢哋亂，所以其實呢個係而家係啱嘅，但係就想呢2點走翻過嚟呢邊，跟住5、6就走翻過嗰邊。A 係1號，我係2號。收到，我係2號。咁 CK 係7號。而家3、4係啱嘅。如果你嚟緊咧，你個鬼唔夠找咧，多啲咁樣，嗯。其實嗰啲飛人咧，我諗你阿十哥話你要同佢講翻，因為嗰啲所謂飛走咧，我哋係得唔到飛走。哦嗱，如果我聽阿大嘅意思咧，所謂飛走其實係咁嘅。哦，阿 A 離地6尺升咗啦，跟住嗱阿 B 又升6尺，咁原來直至到4個都升咗之後咧，咁佢所謂飛走係咁嘅意思。我哋喺邊度放？我哋要同場館申請㗎，佢未必批准。嗱唔緊要，我哋會係咁做。如果唔得嘅，再改。咁我想問阿 Peter Pan 係咪入觀眾嘅時候已經要掛住？係啊，入觀眾前嘅10分鐘或者15分鐘就要做呢樣嘢，因為我哋 stand by 㗎嘛。咁即係佢要喺上邊半個鐘喎。佢係坐喺場觀眾。坐喺邊啊？我坐喺嗰個 stand by 位。坐喺條橋度，你知啊？係啊，跟住喺度唔俾坐。唔係啊，真係。咁我哋點樣喺度 stand by 咧？將佢拉咗上去先。佢坐咗上去都落唔到嚟㗎。嗱唔係嗱，應該譬如咁嘅嗱，我哋譬如咁啊嗱，條橋位上高一定會有位置可以俾佢 set up 先啦，係咪先 ？set up 咗之後嘅時候，咁佢捐唔到出嚟喎。咁我哋可以加購一條重力帶，將佢係可以喺嗰度坐住喺度，或者係控制。我哋7號咧，唔好再有任何變化。我講真嘅，真係，如果唔係到時全部人俾飛㗎。場地真係有權俾我哋咁樣，俾我哋飛。一定要而家話晒俾我聽。我當然冇問題。因為你知我哋要。所以我哋嚟開會咯。你放喺呢度我冇意思。唔係啊！你講啲有意思嘅俾我，我就係畫個圖俾你哋去講啲有意思嘅。點解想擺埋一齊咧？係因為同紀律同埋上次講嘅一樣嘢。今日嘅行程係包括揼骨㗎。好嘢，好開心。好，最後要問導演啊，咁你希望我哋喺呢一個大家既有嘅小飛俠嘅呢個古仔裏面，但係今次有啲不一樣嘅乜嘢去帶走離開個舞台咧？有啲乜嘢東西係我哋而家喺當下一啲好迫切要問嘅問題？我覺得係需要創造一個係適合大人睇兒童劇。試下令佢哋聽到故仔，唔係純粹做個聽一個俾佢睇。我哋試下令佢聽到故仔。飛呢樣嘢咧係緊要。生活喺香港嘅地方，我哋好多嘢發生。我哋點樣可以有多個空間俾觀眾去睇翻我哋童年點樣睇呢個地方？以大嘅角度，再重新再睇一睇呢本故事書。我覺得係需要俾呢一種哭觀眾一齊飛先開心。大人成日都有一句説話擺喺後邊啊！我哇真係好想做翻細個嗰陣，細個想做大人，大個想做小朋友。Thank you. It's a pops. It's a pops. It's a pops. So we'll take away for next year. 我哋其實都好想做個小朋友，有翻個童心去睇呢個世界。希望係無論發生咩事，喺咩逆境裏邊，都有 Twinkle Bell 出現，都見到光。有光嘅話，我哋就唔會失去咗影子。You're not gonna do this way, and we cannot put you in the high level. It's dangerous for the kids. That's why.
I want to fly. Owen has a lot of girlfriend 啊，十個。 Yes。好多女朋友啊。係。啊，佢話12個啊。哇。12 girlfriend。名都唔記得啊。Oh. Good boy. It's no useful. You must remember all your girlfriend. 12 girlfriends. 哦。你可唔可以負責睇住？唔該你啊。你好緊要㗎。有一個地方有一大片綠色嘅山，一層一層嘅樹。秋天。好，我停一停先。我想問師傅們，你哋使唔使嗱？因為嘉南會問你 stand by 㗎嘛，你哋認唔認到佢？係咪冇時間做呢件事係嘛？我估要答翻 ，make sure 大家 OK。但係我聽。OK， 明白。嗱呢個咁樣嘅，你有人同我問做康復嗰個㗎。嗰個佢自己解嘅。唔係，因為我條威亞我要上翻去。師傅話解完威亞之後就唔好鬆手住，如果鬆手就會。Yellow 係啊，所以而家夾緊。希希解威亞嘅時候，你哋喺邊？推門出嚟嘅時候，可唔可以拎埋2個沙包？喺個台面度收走個沙包。唔係，你哋要將個沙包掛落希希條角頭度，得唔得？因為得嘅應該。好，而家試一次。我唔知啊，頭先有人叫你。得，理解嘅，而家試一次好冇？係啦。唔係咪？唔係咪㗎？喂，依然我哋自己夾一夾，我哋不如入去位，俾佢哋嗰度。係啊。好，等等。呢一度收嗰個位有冇問題係咪？好，答一答我。其實我諗下嘅啫，你睇下嘅。去到第2、3場，我哋都仲係 tackle 緊啲 technical 嘢咯。冇諗啦，冇諗，冇諗。好，上啦，我哋蛙朋一齊唱一次歌啊！研究掌握一切，要女人，有女人，要手有走，船長英明，亦有長，船長英明，定晒。我出生都退氣，都退氣，無家的感覺，成長收留，無家孤兒。Okay, breathe in. Breathe out. Breathe in. And slowly open your eyes. Okay, one first, one sentence. 一切享受。Crystal. 的士起。Yeah. 盡興。阿 Sam. Oh, enjoy. 唉，咁講唔到啊！
繼續擁抱觀眾。大家都係大家嘅指南針。好啊，可以一齊降落啊！感謝大家，陪住大家一齊飛咗1年。繼續我哋做好我哋嘅 first show，OK，讓觀眾可以感受到飛係有可能。我哋呢個 Peter Pan 嘅精神係唔會完嘅，我哋一定要讓佢繼續走落去，俾更加多人知道呢個故事。好感激你哋，好多謝大家喺呢一年嘅同行，非常感謝。令到可能好似唔係好容易發生嘅事都可以發生。OK， 好好地享受，好好地享受。守護我嘅蛋蛋，照顧我嘅寶寶，只要我咬寶寶會自由。咬插插插插，插插插插插。守護我嘅蛋蛋，照顧我嘅寶寶，只要我咬寶寶會自由。插插插插插，師傅交俾你，師傅。師傅，唔該晒。加南決數。有一個地方，有一大片綠色嘅山，一層一層嘅樹。秋天嗰陣，你會見到成座山變成金黃色，有好清嘅河水，有時仲會有魚跳出嚟。嗰度就係我屋企，我叫做 Peter Pan。Wendy 呢？那請你幫媽媽跟姐姐說，讓她睡覺之前務必喝了這杯茶。喝茶是每個家庭的傳統。小的時候媽媽讓我喝，媽媽小的時候婆婆讓她喝。OK 嘛，仲有一隻做保姆嘅狗仔叫 Nana。有一日 ，Mr. Starling 話要帶架狗仔出去行下，唔知點解隻狗仔就冇再返過屋企。Hi， 我叫做 Wendy Moore Angela Darling， 你叫咩名？我叫做 Peter Pan。你就係 Peter Pan？ 你個名咁短，真係可惜。唔見咗條魚我個影啊！佢係點樣㗎？我哋歡樂羅渣號縱橫四海，我哋係海盜一哥，早已威名遠播。你
哋咁樣叫做好好招待呢位公主咩？風度係最緊要嘅。船長 ，Peter， 我哋而家終於有一頭家。你覺唔覺得我老咗好多？所有嘅小朋友都會長大。我咪唔會咯。抌晒落海，我哋威鱷魚，睇下邊個係第一個？船長，唔怕死啊啦！你係咪以為自己好威風啊？你仲記唔記得嗰班跟你學飛嘅細路啊？佢哋仲有冇飛啊？佢哋有冇揾你啊？佢哋抑或選擇忘記你、背棄你，抑或做你嘅敵人啊？你係咪想食埋嗰隻左手？落去，陪我身經百戰㗎。你要去邊啊？我要返屋企啊！你仲記得屋企喺邊咩？記得，每分鐘都記住。爸爸。我有冇你嘅影子啊？你怕怕佢咬咬，我隻右手變咗鈎。只要我咬啊咬啊，寶寶會自由。咬啊咬啊咬啊，插插插插插。咬啊咬啊咬，插插插插插。唉，換衫啦，Steven啊，Steven，喂喂喂，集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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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個仔啊！恭喜晒啊，恭喜晒啊！唉，玩人咁就玩人，我嘅演員生涯太傻啦！你唔好咁講啦，你講咗真係可能會成真㗎。哇，好痛我隻手指仲係。唉，睇嚟我今晚平時用右手做開嘅都用左手做啦。Hi, Mom, won't let me go. Yeah, I want to go to the party, but my mom won't let me. We can go. Yeah, my mom is being Okay, how annoying. about this? Owen, you try to gather a party and then we can all gather back together. Yeah, but it's not going to work. You want to ask Sabgor, right?
You have to tell 十哥 also。十哥，歐雲仔想約你去 party 啊。Not tonight, why? 佢今晚去唔到啊。Tonight we have a contribution. 跟住佢想約大家一齊再同一齊慶祝啊。Okay. It's okay. Your mom pick a date and we try to get together. Yeah, but everybody will, some people will be busy and some people will not come. Okay, take it easy. We will give you a call for your mom and we'll discuss about the party, okay? So my mom won't let me go. Okay. Okay, sir. Everything in charge for you. Okay. You arrange for us, okay? Okay. Any message, call me. So when is the better time for you in the weekend? Morning time? Yes. Sunday morning. Sunday morning. Okay. Next week? Or what? Next week? Yeah. Next week. Miss you. Next week Sunday morning, right? You ask everyone. I will prepare the food, okay? Okay. Thank you. So no, you're my best friend. Come on, promise. Okay, 30. Okay. I have to first ask my mom. Okay. Love you. Bye. Goodbye. Bye everybody. See you again.